我唔係 Phoenix， 今日咧就為大家介紹散彈槍。咁散彈槍好耐之前已經有㗎啦，先有 double barrel 啊 ，pump action 啦 ，pump action 加 semi auto 啦，同埋 bullpup。但係今日唔係介紹呢個 bullpup， 係呢個 bullpup Marui KSG bullpup shotgun。咁好啦，俾大家睇睇外觀先啦。佢咧全長咧就大概同一支 M4 嘅 CQB-R 差唔多，都算好緊緻啊。咁咧我本身都唔係高噶啦，但係我都覺得啲槍操作上啊各方面都比較理想。咁再嚟大家介紹下配件啊，前後準星嘅都係塑膠做嘅。咁啊 free upsight 啦。咁啊大家如果有啲人係中意用準星瞄準嘅，你都 OK 嘅，因為咧佢係可以調整嘅。咁啊，呢個梗係唔係附送噶啦，呢個都唔係。咁啊，前輕架咧塑膠做嘅，頂魚骨咧金屬，槍管同埋兩邊嘅 gas tube 唔係 short shell tube 咧都係金屬。咁而呢個蓋咧向前打開之後咧，就係較3發同埋6發嘅選擇掣嚟嘅。咁大家開呢個蓋嘅時候就小心啲啊，因為呢塊蓋咧都比較薄，唔係咁強嘅啫個強度。咁鎖槍掣就呢度啦，白紙一時就鎖槍，過翻去就唔係鎖槍。咁 pistol grip 尾柄咧都係塑膠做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試試入氣個效能，睇下點先。咁啊〜尾托底膠咧就係橡膠做嘅，咁啊我同大家提啦個 tips 啦。首先咧就用拇指向呢個中間向內壓啦，然之後咧再喺側邊掀起呢個橡膠。嗱，gas 嘅進入口。咁啊，另外介紹埋呢個 gas tank 啦，入氣口喺呢度啦，出入口亦都喺呢度啦。形狀就同 M870完全唔同嘅。基本上都冇可能共通噶啦，咁我哋一放入去試試咯噃。咁啊入去嘅時候要快啦，如果唔係就好容易泄氣啦，不過都係正常。咁啊再提大家，說明書係有教呢個尾托底膠係向上掀嘅，不過咧頭先試過好多次都比較難掀，我諗大家都唔希望選手嘅話都唔好咁樣試啦。咁再嚟咧，我哋就介紹入彈位咯喎。咁好啦，呢個方向嘅右手邊咧就係真正嘅入彈口啦，而左手邊咧就係 dummy 嘅。咁我哋先入翻呢個正常嘅入彈位先啦，再嚟咧就試下入到左手邊咧。之前已經好提過就係dummy 啦，但係原來咧就入到2發嘅。咁啊，仲有中間呢個 switch 啦，但係其實都係dummy嚟嘅。咁啊，有興趣玩象真嘅朋友，基本上可以執着呢個位置嚟調校嘅。我哋而家試試射擊嘅情況啦。音爆咧，同我上堂聲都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再試試差速啦。好啦，初速方面咧就0.88至到0.18左右，咁威力都算非常之大噶啦。作為 CQB 武器嘅話，咁因為173嘅關係啦，我相信如果太近距離應該都好難有人做到朋友嘅。咁再嚟我哋試試清槍噶咯喎。
好啦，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咁都算係 must buy 同嘅，多謝大家收睇。